感覺我覺得阿仔上咗呢個堂之後會 confident 咗，講嘢會有條理咗，點講咧乖仔嘅，同埋佢上呢個堂，我感覺到佢係enjoy 上堂，因為每一次我接佢放學嗰陣時，係感覺到佢唔想走啦。咁佢每一次翻到屋企都會有啲嘢 share，話俾我哋之間，即係佢上堂有啲乜嘢學咗，應該點樣講嘢。咁感覺呢10堂之後個小朋友大咗嘅，好似多得 G 嘅叫佢一個小隊長咁樣，我覺得阿 Nathan 係好樂意去嘗試，咁感覺到佢勝任到呢份工作，佢自己會開心嘅，係啦。